仲緊張我呢個業主啊！簡單啲嚟講，點解你會嚟我哋公司嗰度揀我哋公司去做裝修同埋家私呢？因為一開始網上見到你哋好多員工嘅圖，所以先撳入你嘅網站了解多啲啦。跟住見到你哋好多案例，所以我就信心大啲咯。過程你個體驗你覺得係點樣呢？我覺得由一開始去你哋公司開始傾圖，我已經第一次已經覺得好放心嘅，因為你哋提供咗好多專業嘅意見啦。跟住之後到開始動工啦，你哋就不斷會約我哋上嚟夾嘢啦、夾圖啦、夾擺位啦、插蘇位啦。咁就之後就開始裝修緊嘅途中，你哋嘅同事就非常落力咁樣幫我跟所有嘢咯。你哋好緊張咯，比我呢個業主更加緊張，即係由細微嘅嘢開始揀物料啊，你哋反而會不斷催我去揀一啲比較你哋認為更加好嘅物料，而且我自己諗唔到嘅地方，你哋都幫我諗埋咯。譬如話我唔想要呢隻磚啊，但你哋可以係夜晚都會不斷會幫我揾啲新嘅資料俾我望咯。仲緊張我呢個業主啊，簡單啲嚟講係啦。